阿水喉佬呢條契弟，以為我抽佢唔認就當住我面喺度打條嘢啊！你擺到明係好閪睇唔起我出水強啫。嗱，今次只不過係警告下，有下次粒嘢都打爆你嘅話你知。嚟啊，夠膽喺我面前扮嘢！喂，我哋私人恩怨嚟㗎，你走過嚟做咩啫，大佬？我家陣好大實氣㗎嘛，你咁搞，你話我幾尷尬先得㗎係嘛？儘管我收咗個人頭都幾 happy，不過你下次冇啦嚇。雖然喺對抗路我都經常俾人打到閪咁，但你知啦，我吹水強係天生硬勁，越打越醒㗎。憑住我出色嘅對戰經驗同精湛嘅吹水技巧，喺鹹谷我夠膽話第一，我諗冇人夠膽話認同。可以睇得出呢個水喉佬依家係非常之唔憤氣㗎，佢發開口夢都估唔到今日會衰喺我出水強手上。但我就係中意佢睇我唔順眼，又吹我唔像個樣。咩料？真係估唔到你個籮柚咁大隻，原來係一啲腦都冇嘅，實在令我太失望啦！我以為你夠仔醒目，點知你咁蒙居。不過我唔會因為你蠢就會錫住你。我即係點啊？你蛇性一個大招咁飛過去玩雜技啊家下，好心你醒定啲啦！呢個假假地都係一個500分嘅高端角，我希望你尊重下我下。呢個浸實得啦，我走，你唔使咁激動下，浸手都放埋出嚟，咁衝手想打死人咩？仲追？嗱，我勸你冇咁衝動下，我啱先只不過係唔夠你抽，咪以為我係驚咗你啊？咩話？你追過嚟就係為咗想 cut 我條嘢？你咁冇大志，點做我對手啊？乖仔我成劈，推佢唔到咁緊要，劈佢一嘢落嚟一攝咪去，我頂呢條契弟，高佢1級都仲爭啲搞佢唔掂。不過明刀明槍唔夠佢練，暗戰佢應該難逢啦啩？仆街陰佢唔到添，但都未使驚住。呢個時候我諗佢仲驚過我啊！哎喲，要嚟係嘛？乖仔我成劈，屌你咁勇，最多大家一目熟嘅啫。我頂你個肺啊！嗱，衝入塔牆喎係嘛？雖然呢種情況對我出水強嚟講都係經常嘅事，但我唔怕同你講，每一個肉類過我嘅人，佢最終都會付出代價。喂，掉毛！我講下嘅就大佬，冇啊！好嘢嚇，估唔到叫人嚟幫拖，以人到蝦人少呢啲咁嘅揦詐手段，佢又識，咁就到我哋無數嚇。我救你一次，你救翻我，亦都係合情合理嘅。跟住落嚟就等我哋嚟一場真正嘅較量，一技能你去，呢個飛鏢好關鍵嘅嚇，鬼仔螺旋劈！再劈攞你命3000。